大家好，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點樣可以打造一個可靠嘅 BLQ 呢？原來做一個 BLQ 係有唔同嘅工序㗎喎。我哋今日就利用 ETC 唔同嘅 function 去做一個可靠嘅 BLQ 啦。咁首先我哋會利用到嘅咧就係一個 block 啦，跟住第二個就係 intensity block 啦，跟住就係 assert 嘅。喺影片嘅最後，我會有一個 macro 去同大家分享，去自動做一個 BLQ 出嚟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首先我哋嚟到 ETC EOS Family 嘅界面先，喺熒光幕嘅左手邊咧，我哋就見到有我哋嘅 Q list 啦，而右上角就係做緊一個 live table 啦，而右下角就係 ETC 自己本身表演嘅 Augment 3D 嘅立體影像嘅。喺開始之前咧，我哋就要睇下我哋用緊啲乜嘢 version 啦。我哋今日咧就係用緊3.1.0 version 嘅，咁用緊唔同 version 嘅朋友就自己留意翻啦。咁 setting 入邊咧，我哋就係 enable 緊一個 auto mark 啦，而喺 user 入邊，我哋就見到我哋係用緊一個 checking mode 嘅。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主題啦。究竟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安全而又可靠嘅 BLQ 咧？咁其實中間要經過好多唔同嘅工序嘅。咁喺做 BLQ 之前咧，咁當然要有燈着啦。我哋401、402比膚，然後將佢挑起60度，等大家可以容易啲睇到先。好，然之後我哋就將佢錄做 Q1。喺畫面嘅右上角咧，我哋就見到401同埋402已經變咗做藍色㗎啦。咁喺 Live Table 裏面咧，唔同顏色其實代表唔同嘅意義嘅。咁藍色即係代表呢兩個 channel 已經錄咗入 Q，而且佢係上升咗，或者佢係有改變嘅。咁唔同顏色我會喺熒光幕上面顯示啦，咁大家可以 pause 咗嚟睇嘅。接下落嚟，我哋要開始做我哋今日第二條 Q， 即係 BLQ 啦。咁我哋用嘅方法咧就係用 Select Active at 0。呢個方法可以令到所有台面着咗個燈喺唔影響其他 parameter 底下熄咗佢嘅。呢個方法係相對上比較安全啦。喺畫面嘅左手邊咧就見到我哋已經有咗條 Light Q2 㗎啦。咁而家喺右手邊咧就見到我哋嘅 Channel 401同埋 Channel 402嘅 Intensity 變咗做綠色嘅。咁即係代表呢兩個 channel 相比起 Q1係有下降嘅。咁而見到我哋嘅 Pan 同埋 Tilt 就變咗做紫色。咁即係代表佢哋嘅數值係源於上面嘅 Q check 落嚟嘅，而佢哋嘅數值係不變嘅。好多人錄完條 Q 之後咧，就會喺嗰條 BLQ 嗰度加咗個 block 嘅，即係我哋嘅大 B 啦。咁其實加咗個大 B 之後咧，就會出現咗一啲問題嘅。好啦，咁我哋而家試下一條 BLQ 加咗大 B 之後會發生咩事先。喺畫面嘅左手邊咧，就見到我哋嘅 Q2 已經加咗個大 B 噶啦。咁我哋而家 back 翻一條 Q， 睇下高 Q2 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先。好，大家見到 Q2 高咗啦，好似冇乜嘢喎。我哋望一望我哋熒光幕嘅右上角，我哋嘅 Live Table 嗰度就見到我哋嘅401同埋402嘅 Pan 同 Tilt 就唔係紫色啦，就變咗做白色。咁意味住啲乜嘢咧？意味住我哋嘅 Pan 同埋 Tilt 因為 block 嘅緣故，佢哋就變咗做一個黑嘅 value。咁黑 value 咧，佢係唔受 checking mode 嘅影響嘅，咁所以上面嘅 Q係唔可以 check 落嚟呢條 Q 嘅。咁我哋永遠都會係0同埋60呢兩個數值啦。咦？咁問題就嚟咯。如果我哋喺 Q1 同埋 Q2 中間加咗條 Q 而改咗401嘅數值，會變成點咧？首先我哋將台面去翻做 Q1 先，然後我哋改一改401嘅數值，我哋將401嘅 Tilt 去翻做0度，等佢篤直翻啦。然後將401改做7度，咁啊變暗咗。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佢錄做 Light Q 1.5。然後我哋留意熒光幕嘅右下角，我哋試一試高一高條 Q2 睇下會點啊！大家可以見到個401喺 break out 嘅時候會有走位嘅情況。個原因係因為我哋401嘅 Pan 同埋 Tilt都係因為之前嘅 block 嘅緣故，一直留咗喺0同埋60嘅位置。咁所以喺401由 Q 1.5去到 Q2 嘅時候，就會有走位嘅情況啦。點樣可以避免呢個情況發生呢？個秘訣就係我哋喺錄 BLQ 嘅時候，我哋唔係用 B， 我哋係用 I， 即係我哋係用 intensity block。咁所以我哋 delete 翻 Light Q 1.5同埋 Light Q 2，然後重新做一次個 BLQ。
我哋首先可以翻 LikeQ1，然後 select active at 0，咁然後將台面錄翻做 LikeQ2，咁台面咧就會見到係 breakout 嚟嘅。然後我哋加翻個 I 上去，咁個 I 點嚟咧就係撳住 Shift，然後撳 Block。大家可以見到左下角就有 Intensity Block 嘅出現，而 Q-list 就出現咗個 I 啦。同樣地，我哋重複之前嘅步驟，喺 LikeQ1 同埋 LikeQ2 中間加個 LikeQ1.5，睇下佢今次會唔會有走位嘅情況啦。好，首先我哋 back 翻一條 Q 去翻 LikeQ1，然後揀401嘅 Till 去翻0度，等佢篤直翻。然之後將401去翻7度，等佢暗啲。之後就可以將佢錄成 LikeQ1.5啦。大家可以留意熒光幕嘅右下角，我哋而家高 Q2，睇下會唔會有走位嘅情況。今次我哋可以發現 Channel 401係冇走位呢個情況嘅。我哋望一望熒光幕嘅右上角，我哋可以見到 Channel 401嘅 Pan 同埋 Till 係變咗做紫色，而唔係之前嘅白色。咁即係證明咗佢嘅 Pan 同埋 Till 其實係來自之前啲 Q，而唔係鎖死喺0同埋60啦。咦？咁係咪代表咗我哋呢條 BLQ 係安全嘅呢？但係其實都仲未係。咁就要嚟到我哋今日影片嘅第二部分，就係將個 BLQ 加個 Assert 啦。咁點解要加 Assert 呢？ Assert 嘅用途咧就係將我哋 LikeQ2 所呈現嘅畫面立即生效。咦？咁聽唔明嘅觀眾係唔緊要嘅，我哋而家即刻嚟一個示範，睇下 LikeQ2 所呈現嘅畫面冇即時生效會係發生咩情況啦。我哋留意熒光幕嘅右上角，首先我哋將而家嘅 Q back 翻去之前個 Q， 即係 back 翻 LikeQ1.5，然後將我哋嘅 Channel 402熄咗佢，即係我哋嘅402 at 0。大家可以見到畫面嘅右下角，我哋嘅台面係得翻一支燈啫，咁402係熄咗嘅。然後將呢一條 Q update 翻自己。大家喺 update 嘅時候，記住望清楚，睇個 target 啱唔啱啦，個 channel 啱唔啱啦。然後我哋將 LikeQ1.5 嘅時間改長啲，將佢改成20秒。然之後我哋就可以 check 啲 Q 啦。咁我哋將個 Q list 去翻 LikeQ1 先。咁大家可以見到 LikeQ1 係有兩支燈打上去個 backdrop 度嘅，跟住係 LikeQ1.5 見到401係直讀啦，跟住係 LikeQ2 係一個 breakout 嚟嘅。接下落嚟我哋會去翻 LikeQ1，跟住就會高 LikeQ1.5，跟住喺 LikeQ1.5 未行完20秒嘅時候，我哋就會行 LikeQ2 啦。跟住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右下角嘅 Upman 3D 啦，咁啊留意翻我哋嗰支 Channel 402，即係熒光幕左手邊嗰支打上 backdrop 嘅燈，睇下佢會有咩效果啦。接下落嚟我哋就高 LikeQ1.5，大家可以見到高 LikeQ1.5 嘅時候其實係好正常嘅，但係當我哋喺條 Q 尾行完20秒就高 LikeQ2 嘅時候，個問題就會發生啦。大家可以見到其實 LikeQ2 已經高完㗎啦，即係台面其實係一個 breakout 嚟嘅，但係 1.5 仲行緊，可以見到402仲有些微嘅光，即係話我哋係唔可以好準確地喺 LikeQ2 嘅 BLQ 令到個台面 breakout 啦。要解決呢個問題嘅方法，就要喺我哋嘅 LikeQ2 嗰度加一個 Assert， 即係 Q list 上面嘅大 A 啦。咁就可以令到 LikeQ2 嘅畫面即時生效，令到佢唔理其他 Q 就即刻去咗一個 breakout 嘅狀態啦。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 Q list 嗰度咧就加咗個大 A 啦。咁我哋而家翻轉頭睇下加完大 A 之後個狀況會係點。我哋而家去翻 LikeQ1，然後重複頭先嘅步驟。我哋而家高 LikeQ1.5，跟住喺 LikeQ1.5 未行完嘅時候高 LikeQ2。大家可以見到兩支燈就會跟住 LikeQ2 嘅時間即時去 breakout 啦。咁當然 Assert 呢個功能其實唔單止淨係可以用喺 breakout 度，其實係可以用喺其他 Q 度嘅。而喺 breakout 度加一個大 A 係相對上比較安全啲嘅做法。然之後我哋要養成一個好嘅習慣，就係做完一個 breakout Q， 我哋要 label 翻佢一個 breakout。咁等我哋喺高 Q 嘅時候就會好清楚咁見到原來佢係一個 breakout Q 嚟嘅喎。大家之後就可以喺個 Q list 度見到我哋 LikeQ2 嗰度就會有個大階 I、大階 A 同埋 breakout 嘅 label 啦。咦？咁係咪代表我哋呢一條 breakout Q 就到此為止呢？其實仲未係嘅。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之前講嘅大 B 即係 Block 啊？其實咧，我哋喺 BLQ 之後着燈嗰條 Q 係要加一個大 Block 上去，而令到我哋着燈嗰條 Q 唔受到上面嗰啲 Q 嘅 checking 落嚟影響。咁呢個 BLQ 先至係大功告成嘅。
接下落嚟，我哋就模擬錄翻一條着燈嘅 Q， 錄做 Light Q3 啦。首先將 Channel 401俾呼，然後將佢打喺台中間某一個位，之後就可以將佢錄成 Light Q3 啦。咁 Light Q3 就係 Black Q 之後着燈嘅 Q 嚟嘅。咁所以我哋係要喺 Light Q3 嗰度加一個大 B， 即係加一個 block 上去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喺 Q list 嗰度，我哋就會見到 Light Q3 有個大 B 喺度啦。同時間 Light Q2 會出現咗個大 M。個原因係因為我哋喺 setting 嗰度 set 咗 Auto Mark Enable， 咁 Light Q3 要着嘅燈，佢哋就會喺黑暗之中去翻相應嘅位啦。好，之後我哋去翻 Light Q1 check 翻我哋今日錄嘅 Q 係咪我想錄嘅畫面先。我哋而家高 Light Q1.5， 跟住高 Light Q2。喺 Light Q2 呢3秒入邊，我哋可以見到個台面係完全黑晒嘅。然之後高 Light Q3， 可以見到 Channel 401就預先去到我哋想要嘅位置度，然後先着燈啦。最後我哋嚟個總結，如果大家想做一個安全嘅 Black Q， 就會好似左手邊嘅 Q list 咁，有齊 M、I、B、A。咁有個易啲嘅方法嘅，就係將4個英文字母加埋一齊，就係 Move in Black Available 啦。不過有時候，如果你喺條着燈嘅 Q 冇一個任何 Long Intensity Parameter 嘅時候，係唔會有個 M 字。咁都係一個正常嘅事嚟嘅。咁呢個就係 ETC 嘅 console 錄一個 Black Q 相對上比較安全啲嘅做法啦。最後，為咗獎勵睇晒成段片嘅你，我會分享翻我自己用開嘅一個 Macro。呢一個 Macro 係可以自己幫你做一個 Black Q 嘅。咁首先我哋又 delete 翻 Light Q 1.5至到3先，留翻 Light Q 1喺台面，跟住落嚟我就可以用翻我嘅 Macro 去做一個 Black Q 啦。除此之外，呢一個 Macro 仲可以幫你停晒所有 intensity 嘅 effect。咁呢個 Macro 係932啦，我哋撳完之後佢就自己會撈噶啦。撈完咗之後佢就會問你你想錄邊條橋嘅話，咁我哋就打翻 Light Q2， 然之後撳翻 Macro 呢個字，千祈唔好撳錯咗做 Enter。咁撳完 Macro 之後咧，佢就會自己撈翻啲 Q 啦。咁喺 Q list 嗰度咧，你就見到會有 Q list 2嘅出現啦。然之後我哋試一試條 Light Q2 先，熒光幕嘅右下角就可以好清楚咁見到我哋 Light Q2 係一個真正嘅 Black Out 嚟嘅。為咗大家都可以利用呢個 Black Out 啦，咁所以我而家就會入翻 Macro 呢個畫面，咁睇下我究竟打咗啲乜嘢落去啦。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個 Macro 係打咗唔少嘢入去啦。值得一提，我哋呢個 Macro 係要 create 一個新嘅 preset 2005嘅，然之後用完之後就 delete 佢噶啦。所以大家用呢個 Macro 嘅時候就唔好預先錄咗啲嘢落去 preset 2005度啦。由於時間嘅問題啦，咁我就唔由頭到尾去介紹我呢個 Macro 係點樣運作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自己 pause 咗佢啦，然之後一句一句咁樣去睇嘅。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呢個頻道。如果有任何問題或者意見，歡迎喺下面留言。我哋下次見，拜拜。